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我趣味視頻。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就係白鐵街市。前一輯咧我有講係白鐵街市度賣金咧就水靜鵝飛，真係冇人幫襯。冇陣時呢個時候年尾咧真係人山人海，個個咧揀首飾買翻啲金條金戒指。咁而家呢一間咧就係賣呢個餅或者大發糕啲嘢。咁喺呢度幾檔咧，佢都係賣咗好耐時間啦，應該係幾十年啦。我細細個已經見到佢哋有得賣㗎啦。咁前邊嗰度咧就係跑馬場，轉入嚟呢條咧就叫做科過寮啦。哦，即係幾多十年啊50，我咁大咁大啦，咁大我得大買咁耐。？OK，介紹下你啲壽包啊，係啊，年糕，咁早有年糕賣㗎啦。一年到晚嘅年糕，哦，你年糕冇講價㗎，我試下咩期限咩啦。啊，佢嗰個當咩？唔等，即係你哋賣㗎嗰年。總之一年到晚都有年糕。哦，乜嘢都有得賣。乜都有。我首先問過你先啊。啊，講過乜嘢記？昌記鋪頭。呢啲咩糕嚟啊？大發糕。哦，食咗就發達啦喎。係啦，食拜啊發啦，拜又拜又發㗎啦。咁呢只咧？都係大發，呢有椰汁，呢就叫做米粉椰汁，呢係麵粉雞蛋。哦，咁樣啊。兩個味道。我以前都有幫襯你㗎，不過幾十年前啫，你媽賣嗰陣時。係啊係啊，呢個時候媽休息緊班嘅。哦，係啊。係咩啊老嘢？OK，壽包年糕都係用嚇。你又賣咗幾耐啊？因為我細細個我已經喺度幫襯㗎啦。誒，好靚啊呢嚿糖，財源滾滾來。影完呢一度我就行過轉角，我就入呢條叫做新福街。咁喺角落頭呢度咧，通常喺年廿幾嗰陣時候罩角罩煎堆賣嘅。咁而家我行入嚟呢度咧，就冚唪唥係賣晒啲金花神紅威春。喺左手邊呢間咧就好大間嘅，佢係幾個鋪黐埋一齊，行入去咧好多啲林林沈沈賣嘅。例如而家過年賣威春神紅啦，咁如果平時佢都係擺嗰啲做忌神拜清明嗰啲嘢嘅，而家做得好靚嘅。咁喺呢度啲金花而家做係好靚。以前又話要煮啲漿糊，然後先粘啲威春，而家全部佢都係整咗啲膠紙啊。我哋一搣咗個浸就可以粘上牆啦，就唔需要再煮漿糊啊。以前攞啲生粉煮少漿糊，稀稀地咁油上去啦。行返出嚟呢條街，望見賣金嗰度，跟住我轉入嚟呢度咧就賣雜貨㗎。咁喺呢度咧就好多檔雜貨，但係咧我都係朋友介紹我邊檔價錢好咁樣，我就買啦。呢一檔咧就賣嗰啲松仔粉銀針粉賓根我哋可以買斷機翻者自己煲，或者有啲人買嚟賣都係喺呢度買㗎。咁我轉入嚟呢度咧，又係個朋友帶我嚟買嘅。呢一檔咧就同我之前介紹嗰檔俾你嘅係唔同㗎。但係呢一檔咧就佢冇賣鹹魚，冇賣魷魚，淨係賣乾貨。臘腸小不免呢個時候個個都擺晒出嚟㗎啦。咁呢一間咧叫做紅杏嘅招牌啦。佢有兩個檔口嘅，呢一邊就係雞貨，對面都係雞貨㗎。咁我朋友話佢啲價錢都幾相宜，咁今日咧我就試買，大家第日咧有得比較喺幫邊檔買，我哋嘅價錢睇邊一檔老實，就大家自己去睇啦。咁呢一檔通常啲檔口咧就係擺啲平嘢喺出邊嘅，啲貴嘢佢一定擺入邊。菊花啲嘢多啦，菊花菜乾冬菇好靚嘅臘鴨髀，不過係有得睇冇得食，唔敢買番茄。大家記緊係千萬唔好買呢個燕窩，因為燕窩已經係唔俾帶入境嘅。
咁所以咧就啲燕窩佢都有啊，即係入邊，因為啲嘢比較名貴啲，如果擠出邊咧就會俾人偷嘅。咁但係呢度咧亦都係有罐頭鮑魚賣嘅，咁但係我喺多倫多温哥華買嗰罐頭鮑魚平過喺越南買添嘅。你要買多你包唔包送入屋啊？包嘅，包嘅啫。依家唔係4月咯，4月。你望一望過嚟咧。呢隻佢話日本刺身就430萬一機，即係位上嚟164蚊美金，就223蚊加紙一機。我相信喺温哥華同埋多倫多買呢啲海味啊，就係平過我哋喺美國買㗎。咁大家覺得係平買唔買翻去咧，就自己衡量啦。我就買咗半機呢啲海參咧，就係有16至17隻嘅。咁呢一度咧就係胡椒，胡椒咧就32萬一機，呢一包啊半機係白胡椒，黑胡椒平啲嘅。咁呢啊筍乾就半機呢度就15萬。咁海參咧就係半機都係有16、17隻。咁大家衡量下個價錢應唔應該買。咁樣我今日我試買少少啦，近過年嗰番茄咧就係整過年餸啦。鮑魚幾多頭？100個冧10幾隻頭先你講？呢度15隻28萬，208萬一機。呢隻就15隻，100個冧啊，就280萬一機。仲有呢隻㗎，100個冧有8隻，32萬，320萬一機。咁又有呢啲啲江魚翅，呢係中204萬一機。240呢盒係半機。呢盒半機，有呢隻細。呢隻細咧85萬一機，呢盒半機75萬。呢盒半機75萬。有蠔豉呢或者。呢個340萬，即係34萬100個冧，都幾大隻係幾乾。呢啲豬皮就唔使1蚊一塊，佢就23,000蚊一塊。咁樣我就買咗幾塊啦，喺嗰邊啦。呢啲豬皮都幾貴下㗎。仲有呢一隻米紙啊，佢唔需要濕水嘅。咁呢一包咧就1萬蚊，1萬蚊即係4毫紙，有百幾 gram 咁樣啦。咁樣我就喺呢度食試過，幾好包嘅。咁如果個行李係有地方買翻幾包翻自己試下都幾好嘅。我嗰邊賣啲咧比較硬啲，要濕水就。今期咧我就冇買呢個江魚柱，因為之前我喺多倫多我買到啲好大粒，1磅咧就70幾蚊加紙，咁計起上嚟咧就比起喺越南買啊就平過嘅。越南賣啲大粒嘅江魚柱唔係頂大係大啲咁樣啦，都要200幾萬㗎，所以咧我就喺多倫多買咗啦。所以咧我就喺多倫多我買過。但係海參我唔係咁知價錢，我買咗半機啦。咁鮑魚啊，舊年我都有買過1機嘅，我都唔記得幾多錢，都未食晒，所以我冇買。加拿大啲朋友咧，如果係想買海味啊，就先喺加拿大拍咗價錢，然後翻嚟買，因為我知道多倫多啲海味的確係好平㗎。有陣時我去多倫多我都買好多翻嚟㗎。咁尤其是乾魚翅啊、花膠啊。嗰啲平過越南好多，喺越南未必買到平嘢嘅呢啲海味，咁但係自己首先睇下個價錢，尤其是啲蠔豉啊，賣到咁貴幾百萬一機啊，應該我覺得個價錢係好高啊。咁好啦，喺呢度咧我就講完今日嘅街市嘅價錢俾大家睇，大家衡量下應唔應該買啦。咁喺度先多謝大家咁耐以嚟支持我呢個視頻。如果喜歡嘅視頻咧，就幫我點讚下；未訂閱咧，幫我訂閱。喺度同大家好再見啦。